好啦，最近咧接觸到個年輕父母啦，可謂年輕咧，其實佢可能咧都係未超過18歲嘅。佢哋意外地有咗 BB 啦，亦都好欣賞佢哋嘅情況咧，就係我接受我哋喺呢度咧，我哋需要停一停，要接受自己嘅 BB 嚟臨啦。咁當然啦，好多嘢都有啲叫做拿手唔成勢係咪？即係有啲後生啦，有啲未能夠去處理，咁屋企人會幫手啦。可能社會都有少少責任上有幫佢哋嘅，但係最欣賞嘅就係佢哋能夠盡咗佢哋自己做父母嘅責任啦。咁我都聽到呢個媽媽講得好好嘅。我意外地懷孕，即係我唔係意外地去生佢出嚟嘅，因為有9個月嘅時間咧，係佢知道自己去要接受呢個生命。咁接受個生命之餘咧，佢亦都要接受自己要有一個好大嘅改變，亦都要接受好多別人嘅眼光嘅。後尾咧，佢都接受訪問，就係我承認我自己喺某個時刻裏邊，我衝動做咗啲決定，但係我會接受呢件事，我會慢慢地將佢帶好啲啦，我會將我個生活嘅情況要調節一下啦，可能暫時唔讀書住啊，可能做嘢嗰方面咧就要做多啲啦，或者係真係要請父母再幫下手一段時間啦咁樣。喺呢段時間裏邊，佢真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喺呢個環境裏邊，佢要孕咗個生命啦，咁而雙方咧都要好努力咁去維係父母之間兩夫妻嘅關係啦，係啦，點樣去孕育呢個小朋友咧？對於佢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當然啦，接受呢個挑戰之餘咧，佢哋都會明白我要慢慢咁去學習嘅。當然做一個父母咧，完全係唔知道，亦都冇一個學科，亦都冇一個前人話俾你聽應該點做。特別係我哋年輕嗰陣時候咧，前人話俾你聽嗰啲咧，你就覺得唉多餘啦，你以前嘅意見。但係你唔跟前人去做咧，你又唔知點做喎。當然而家嘅世代，你可以睇下揾下 YouTube 啊，揾下短片啊，揾下其他人講，但係都唔係你嘅最主要嘅做法嚟嘅。如果有一個好正規嘅學習啦，或者好了解譬如成個生命點樣孕育出嚟啦，點樣去教佢咧，咁呢個先至最重要咯。當然啦，你都要問下啲稍為有經驗嘅人士啦。但係咧，每個家規都好唔同嘅。如果你個家規唔係佢嗰個做法嘅話咧，你又似乎咧好似有啲夾硬嚟。所以咧，你着重咧就係喺你自己嘅溝通啦，你雙方嘅溝通啦，同埋咧你一定要有充滿耐心啦，同埋你要忍耐，好多情景咧係冇咁快可以改變到嘅。咁其實慢慢咧，所有嘢咧都會可以靜下來，亦都可以過渡到嘅。好多時咧，初生 BB 咧真係要餵母乳咧，係要餵12次以上，每日12次以上。大概每2個鐘咧，你就要餵一次。你想象一下，如果自己食又食唔飽，媽媽自己都唔夠食嘅話，你點可以俾一啲好嘅嘢俾 BB 再食咧？就算你話我唔想用任何金錢去買奶粉，唔緊要，我用自己去餵飽個 BB，但係你都可以想象咧，嗰個營養咧係咪真係咁有價值咯？嗰陣時咧，我哋去過監獄裏邊咧，去照顧一啲喺媽媽嘅肚裏邊咧已經食緊毒品嘅小朋友。咁就算媽媽點樣誤入歧途都好啦，其實喺懷孕當中咧，BB 都係食咗媽媽帶入嚟嘅毒品嘅。咁但係咧有咩影響咧？哇！真係好大影響 BB 個腦嘅發展啦，成個 BB 嘅情緒啦、表現咧都係慢咗幾拍嘅。咁但係事實你都已經出嚟到呢個世界，你都唔可以做啲咩㗎啦。咁佢哋咧喺繼續喺獄裏邊咧，如果媽媽好啲嘅話，佢肯放手咧，佢可以出嚟 BB 可以出嚟咧，就去香港嘅一啲特別嘅獄可以幫佢照顧嘅地方啦，即係譬如係母親的抉擇咁樣啦。咁起碼咧 BB 有個較為好穩定嘅情況咧，俾佢嗰頭嗰2-3年咧去改變一下。但係有啲咧都會覺得，如果我個 BB 喺我手裏邊咧，我就會繼續可以唔使點做嘢啦，即係喺獄中裏邊嘅待遇都會唔同嘅。有多啲呢咁嘅自私嘅心態嘅話咧，BB 咧就可以跟到佢3歲。咁如果喺獄中裏邊咧，BB 嘅環境就係媽媽嘅環境啦。咁如果喺水飯房，唔係水飯房啦。如果有少少機會出下去，其實佢哋係每日都冇時間可以出去曬太陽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繼續咧
就用媽媽嘅母乳去餵啦。但係其實呢個都官方都唔俾嘅，我哋會俾奶粉或者補充營養，即係我哋個 formula 奶粉俾佢食，但係裏邊咧係要慢慢幫個 BB 咧去戒咗嗰個毒癮。咁所以你可以想像，即係如果有孕育嘅過程裏邊咧，佢有一個好唔理想、好極端差嘅環境，你繼續留住喺度咧，佢就會再差落去啦。咁所以咧，喺呢度同大家講，千祈喺懷孕裏邊咧，就唔可以販毒啦。咁呢個大家正常都唔會，不過即係呢件事引發起諗就係，即係你由孕育佢開始到生咗出嚟到照顧 BB 咧，其實咧都係要俾一個較為好或者正常嘅環境佢哋啦。